奇怪而嚴厲的爸爸。唔好離太遠啦。好似上面同下面跟住咬嘅。哦，唔該。幾時入得去啊？呢個遊戲你咁耐都未入得去。個網絡唔可以離太遠。食完之後握手。咁你哋入咗去同一個乜嚟㗎？未啊！誒高 in 就貼卡。你坐喺。我要入去呢個遊戲。福温。卡成加入喎。你後生㗎嘛，所以你可以。我河東個朋友加入咗。老衝學老。入緊去，入緊去。老雪啊嘛。我入去同個遊戲玩。入緊去啦喂。scary 奇怪而嚴厲的爸爸，佢會追你㗎。你入洗衣機呢個變態佬會追你。咦？可唔可以即係用洗衣機跟住？我出 power 咯，好黑啊！呢個遊戲咬下 home。你應該唔可以還機嘅。你入去。行路聲。turn on 就得。開燈。錄 up 老豆去咗邊？係啦，我走咗。哎呀！我部機你唔係老豆嚟嘅。唔係。唔得。好健康啊兩個。等我部機啱啱唔知點解還唔到。唔好話俾我聽啊！哇！阿爸喺呢度啊！呢個人會阿爸會追你㗎啦，我知，我睇過。仲新仔就睇。喂，開唔到正門喎。玩過就。我要清理垃圾嘅。幫阿爸。等陣未咁上一台就係整咗呢一個嘢。有個半鐘嘅喎，但係。係啊。會試玩啊嘛，可能。係啊，佢要試。但係呢個嘢頭先用5分鐘已經整完。You already have a battery。佢係慢慢整好多人。咦？好暗啊！啲遊戲係咪因為太光啊？所以就係都唔。你較光啲啦。我較好光啊！咁冇啦，因為光。呢度太光啦。咁冇辦法，係反光。咁你玩翻啲白啲嗰啲遊戲咪得咯。哦。你唔好玩咁。You need to cook noodles。撳走佢啦。我哋玩 Scary Sushi 咯。